喂，嘿，係矮雞，嘿嘿，係矮雞，係矮雞，係矮雞啦，咦？阿姨婆，怕唔會看到呢位啦嗬？阿姨婆，冇空嚟啦，夾到那些肉肉嚟啦。哎呦，太咪咕，原來係你哦！阿姨婆冇食肉肉，你唔是死了，真係會半夜就餓死了。喵。我又冇讓別人做咩要食肉嘅啊？草木啊，鳥頭家。喵。死了就乜嘅好食啦，鳥嘅盤唔怎好食。哈？是乜嘅盤啊？係食肉肉啦。我咪講，平常會嫌你食肉肉，你係冇食，是會好愛半夜罵呢。哎呦，阿姨婆，你又唔記得咧嗬？唔係你了啦，啊，我先是用你偷解你噶啦。哦。太咪咕，你下來啦。喵。啊，你也食了獨立片。佢哦唔好食飼料啦。你啥講？佢蠻好呢。係喲。太咪咕，很好食呐。哦，就人講佢唔是嗰種東西咧，佢就最好是該鳥嘅盤。哈？乜解係鳥盤？我是出世是蠻是聽過咧。老姨講哦，佢用到太咪咕，唔係鳥頭噶。夾掉落去啦，太咪咕。又出現冇啊？冇啦，比較流鼻涕。來，你 OK 蹦哦，搭落去啦，兩下半就會好咯。鳥頭噶，我哋要兩準備鳥盤啊。喵。太咪咕，過來，你過來。太咪咕，你包長黑呢？你包啦。準備鳥盤，我要還要盤，一殼麵。兩味三重化啦，險記得咧。我大概平常會做乜嘅啊？到底係你在按個麼？該飛表機溜按打爽。太咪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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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係呢位啊？夾蕉！跳青嘅夾到蕉啊！夾到！係喂，要乜雞啦？食菜聽見叫乜雞啦？小朋友乜雞啊？我到誰人呢？哦，我到阿科炫。你係你做乜緊要麼？啊，唔係。楊家嫂，頭前嗰條路唔見睇咧。啊？你係蟲蕉咧哦？還有我冇下嘅鳥兒，咪唔見睇咧。哦，安樣啊？唉，冇相關，我來人填簽。叫人到乜嘅名啊？叫人到太咪，鳥兒跳㗎。啊？鳥兒跳㗎？俺神奇嘅名啊！來曉，唔是少啦。俺要成條青埋吧，記好天窗有辦法。來喲，花蓮浪米插車哦，人機飛分，羅嫩太色，個都是醬奶奶哦。來，今晡日係來米里館，香飛過漢飛，過人哋香氣里好老公來親妹。來喲，花蓮浪米插車哦。你咋？阿媽，我真來咯。因為按願望啊，將係咪送行東西橋本阿飛北坡田，因為橋環橋哈。哎喲，唔係啦，係挨到路條都到新朋友啦。幾好，行到長洲咧，咪唔哋自家帶到呢位呢。長洲？佢按到阿科炫。阿叔，你好。俺娘哎喲啦，你先到呢等，你打扮然後到，我聽講一下你屋下人就會來親你。頭家，個上頭有一隻條誒，個隻將俺養住下。好，你會同你隻媳婦，誰人呢？幫你來顧一下。好啊，我喺度發。來喲，花蓮浪米插車來咯，人機飛分，羅嫩太色，個都是醬奶奶哦，來喲。阿叔咪，搞到樣啊？來啦，錢樣的啦，來啦，來吃唔是錢哦，有個魚養來米啊。阿叔咪，樣，一個是個雞醬呢。細阿妹，這還唔會喲。阿科炫，你係小妮妹啊？你入到鳥兒跳架嚟啦。阿爸，阿科炫唔地路，我同佢行一街的啦。好啦，我生意哦，唔好走太遠啦。好啦，我地啦。鳥兒跳架，冇走啦，等我一下。鳥兒跳架佢走到台樹嗰邊。